大家好，我係耆康會方樹全中心嘅康體指導員吳 Sir。上一條影片咧，同大家介紹咗核心訓練嘅動作。今次呢條影片想同大家講解翻前臂繃緊嘅時候有啲咩活動度嘅練習可以做嘅。咁喺以前嘅影片度咧，有同大家介紹過前臂嘅伸展練習啦。咁嚟緊咧，就想同大家講翻有啲咩活動度嘅訓練係可以配合一齊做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就睇下個動作點做啦。好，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咧，我哋就會做一個手臂咧旋轉嘅動作嘅。咁我哋平時咧日常生活中扭毛巾啊，或者開水樽都會用到呢一個動作嘅能力。咁首先我用右手做示範啦。咁我哋右手咧就大約90度角就拍喺身體側邊。咁然後一陣咧，我哋就要試下咧，嘗試做出一個旋轉嘅動作。咁但係呢個動作咧，就我哋要用隻左手咧去捉住個拳頭。去控制住你嘅角度，唔好俾佢轉。咁然後我哋就會要互相鬥力啦。咁例如我而家要做一個轉入嘅動作啦，咁我就先捉住，然後就用力向入轉。你會感覺到咧，你嘅手臂有少少用力嘅。咁啊，大約5秒鐘之後咧，你又可以鬆翻手。咁你就可以做翻另一邊向外轉。但係同樣地，我哋都係先捉住咗個拳頭，然後你先用力向外轉。咁你呢個動作咧，兩隻手都可以做一個訓練嘅。咁每次咧大約做3到5下，咁你每日可以做2到3組左右。嚟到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就會做一個手指嘅分離練習嘅。咁首先我哋隻手掌咧就擺張台上面啦，然後一陣我哋就嘗試咧逐隻手指咧就輪流就抬高離開個台面。咁每隻手指抬高之後維持大約3秒鐘。咁呢個動作咧去訓練翻咧你操控你手指獨立操作嘅能力嘅。咁喺第3個動作咧，就想同大家做翻一個咧手腕旋轉嘅活動度練習啦。咁啊，我都係用右手去做示範先。咁啊，我哋手臂大約90度靠近個身體先。咁啊，手心咧就向天啦。咁然後咧，我哋左手咧就大約咧就放喺呢一個手臂前臂位置3、4手指嘅位置啦，鉗住佢先，俾少少力去控制住佢。然後咧，我哋就嘗試用呢個右手咧去做一個順時針同逆時針嘅旋轉啦。咁啊，今次咧就盡你嘅可能咧，盡量就放大個動作，同埋咧就係要慢去做嘅。咁就例如好似我而家係順時針啦，放慢動作，活動咧就嘗試去到你嘅最大嗰個幅度，係啦，慢慢做。咁你可能每一圈咧，就大約用5到10秒嘅時間去做，可以再慢少少，再慢少少，係啦。咁同樣，咁呢個動作咧，就每個方向咧就轉5圈，咁你就可以每隻手咧夾埋就做3組啦。以上就係3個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前臂訓練動作。咁大家空閒嘅時候咧，都可以抽啲時間咧去做一啲練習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手腕啊或者係手臂咧係有其他嘅症狀嘅時候咧，都建議你尋求返專業人士嘅意見先。多謝大家收睇。